人做我唔做，人唔做我都唔做。點解啊？因為我唔乖咯。到底3至6歲發生緊啲咩事呢？一齊嚟睇。3至6歲咧就係一個我哋講主動同埋被動嘅時間。咁啲小朋友咧喺佢個內心世界裏面，佢係要建立一個我係乖定係唔乖，我係咪一個好嘅小朋友？過渡到我做啦，我可以去做嘢，主動咯。過渡唔到嘅小朋友咧，佢哋會覺得我其實自己唔係幾好啊，我就會有個內疚感出現，你就會退縮啦。嗰個乖與唔乖嘅定義咧，弗洛伊德就係講緊一個自我啊，好靠呢個身體上面嘅操作嚟到認識個世界啦。佢嘅價值觀咧係嚟自父母，又用我哋嘅發展障礙去睇佢嘅早期嘅學習障礙出現。如果我學習困難嘅時候咧，表現係啦，每次見到啲功課啊，就會想喊。喂，你乖啲啦，過嚟做咗佢啦，會將嗰個乖與唔乖咧，就會套入去呢一個。